成日做低頭族，剪片寫文，成日都要坐好耐。我都知我啲肩頸膊痛好嚴重噶啦，但嚟咗呢度拍兩嘢，同醫師埋身肉鬥完一輪之後呢，全身又真係好似充咗電咁醒神又爽晒，堅唔堅？真係咁神奇？1個鐘頭之前到底發生咗咩事呢？跟我嚟啦！呢度有專業嘅持牌醫師團隊，專門處理痛症、骨關節損傷同埋內科調理。先去見中醫師把脈先。醫師話我行血不順，瞓得唔好，有濕熱問題，再檢查我身體嘅狀況就可以對症下藥啦。俾佢咁講一講，好似真係好大鑊咁。大病從淺中醫啊嘛，逃避係冇用嘅，放心交俾佢哋啦。針對疲勞嘅關節同埋疼痛嘅部位，先放鬆肌肉，拉展鬆筋。師傅心諗呢位小姐肩頸仲硬過石頭，俾師傅搓完撳片之後係鬆咗好多嘅，辛苦晒師傅啦。師傅一睇就知道我舊患整傷，搞到有長短腳嘅問題，拍兩嘢就搞掂咗，超堅啊！跟住當然係師傅好多位都忍唔到手，要幫我搞佢啦。三兩嘢就連駝背嘅問題都處理埋，掂啊師傅！我拍！師傅你唔使咁肉緊嘅，但係起身喐兩嘢又真係好似成個人輕咗咁。哇，師傅你都係繼續啦。Oh my god， 仲嚟？你仲嚟？師傅你係咪愛上咗我嘅關節啫？啪聲太好聽啊嘛！除咗處理咗身體嘅問題之外，仲拎埋代茶翻香港調理用，總係覺得要自己苦口良藥，但係真心原來出奇地好飲噶。有興趣就不上揾佢哋啦。